係30萬就可以喺深圳地鐵口附近買個複式兩房單位。冇錯啦，首期30萬，總價只需100萬，就可以喺深圳鹽田地鐵口附近咧買個複式兩房單位，4米半嘅樓底，仲要係民用水、民用電。咁樓盤咧就叫做中通永安啦，就我身後呢個。首先我哋先去飛一飛個航拍，再去睇呢度嘅靚樓。好，首先我哋簡單了解下區位先。我哋嘅樓盤咧，中通永安咧就位於我哋鹽田區呢邊嘅永安路，最近嘅地鐵口咧就三和高中，行過嚟10分鐘兩個字。但係呢個地鐵口出到嚟咧，學校嚟嘅，冇乜嘢嘅。咁啊，你可以往前坐一個站，鹽田站。鹽田站咧出到嚟咧有商場、有超市、有食肆同埋醫院嘅。咁呢邊嘅呢個地鐵站咧，到中通永安咧就會遠少少，行路要3、4個字，係啦。咁如果除咗呢邊嘅商場咧，你可以往前再坐多2個站，咁啊去到海生站呢邊咧，仲有個大商場嘅萬科嘅，或者話民家，係啦。咁啊，你經我哋沙頭角咧，亦都可以經去行到去中英街啊，或者將來沙頭角依重慶揀，可以經沙頭角翻我哋開車翻我哋香港都冇問題嘅。咁啊，地鐵咧坐到連同口岸咧，最近嘅口岸咧呢個咧就大概行路加坐地鐵半個鐘。咁揸車再快啦，揸車15分鐘。10公里嘅啫，如果揸車 call 部的士15分鐘嚟到啦，15分鐘係啦。咁啊遠啲嘅羅湖口岸，咁羅湖口岸咧就遠啦。羅湖口岸咧如果坐地鐵啊，到我哋樓盤咧差唔多要1個鐘，差唔多1個鐘。如果揸車嘅話就半個鐘，係啦。OK，咁我哋睇翻個樓盤。咁樓盤咧就好簡單嘅，佢就2棟嘅，兩棟都係 L 型嘅，咁樣一個框住嘅。咁啊分 A、B 座。咁啊 A 座咧呢邊咧就未賣，咁啊但係都有1、2個樓層住緊人，係啦。咁啊而家賣緊嘅話咧就 B 棟咧就住咗好多人啦，咁啊亦都好多我哋香港嘅業主啊或者國外嘅業主分到嚟呢度買。咁啊1、2樓咧係佢嘅底商對外嘅街鋪。咁啊2樓呢度咧有個空中花園咁同埋有個泳池嘅，係啦。咁啊分兩邊入口。咁啊 A 座呢邊有個大堂 ，B 座呢邊咧有個大堂。咁啊講翻我哋賣緊係 B 座啦。咁 B 座呢度咧最細嘅單位咧係37方到40方嘅。咁啊統一個戶型。咁啊有1、2個方嘅偏差。咁37方咧嗰套咧最平嘅價錢咧就連埋裝修100萬就買到噶啦，2房單位。咁啊接住上去咧就51方，51方咧帶埋裝修就大概係120萬到可以買到噶啦。之後仲有個70方嘅。70方係近期賣得最好嘅，總價大概係去到158萬連埋裝修，仲有樓王單位，咁佢樓王單位咧有94、95方嘅，咁嗰個單位咧連埋裝修大概210零萬就買到噶啦，咁啊現樓嚟嘅，咁啊你收咗樓之後咧開始同你做裝修，咁啊裝修個合同咧係90日。咁啊講翻管理費咧係4個8一平方，4個8一平方，係啦。咁我哋簡單講咗樓盤啦，我哋接住落嚟咧去睇一睇佢大堂環境同埋空中花園，之後上去望佢嘅示範單位。好啦，我哋首先嚟睇睇佢 B 座呢邊嘅大堂環境。咁門口嘅位置咧都有啲對街嘅商鋪，我哋見到。而家見到嘅咧就係啲汽車嘅配件同埋士多啦、棋牌室啦。咁啊暫時咧就未有見到有人開食肆嘅。咁啊因為佢呢邊住嘅人仲唔係好多，咁啊而家都見到有啲業主咧出去入，咁啊大堂呢度咧係需要啲卡或者撳密碼嘅，係啦，咁啊入到嚟啦，咁啊望一望佢大堂環境，係啦，咁啊佢呢邊咧有6部 lift 嘅，咁啊分兩邊上 lift，每一邊咧有3部 lift，咁除咗大堂之餘咧，佢有個空中花園，空中花園咧 A 座 B 座係互通嘅，咁我哋上去望一望個空中花園。我哋嚟到空中花園啦，A、B 座係互通嘅，咁呢邊咧有個泳池，我哋去望下，夏天會開放嘅。係啦，咁我哋見到咧，空中花園呢度嘅植物啊、花草樹木都種得好靚，因為有人打理嘅，係啦。咁我哋見到咧呢個位置咧有個觀景台，咁觀景台咧有咩作用咧？就如果小朋友咧喺下邊游水咧，啲家長咧就可以喺上邊呢度睇住啦。咁呢個泳池咧係夏天開放嘅，咁啊有兒童池啦，有大人游水地方啦。咁呢邊咧仲有個更衣室，呢個位係更衣室嚟嘅。咁啊我哋望一望，咁啊而家呢個係中午晏晝點零鐘啦，我哋見到有啲小朋友喺空中花園喺度玩耍緊，打緊羽毛球，係啦。咁我哋睇睇我立面先。
咁啊，外立面呢度咧，而家我哋見到外立面啦，呢個 B 座而家賣緊呢座，啊見到好多人入住咗噶啦，咁啊門露台位置晾晒衫。好啦，咁咧我哋事不宜遲，打聲去睇上邊嘅單位先。好啦，我哋上咗嚟 B 座嘅14樓，即係13樓 A 啦。咁啊，從佢最細嘅戶型37方到40方呢個戶型開始睇，因為37同40方咧係同一個戶型嚟嘅。咁啊，因為樓層或者係朝向唔同有少少偏差，咁啊同一個戶型嚟嘅。咁我哋睇佢呢個大咗裝修嘅。係。咁首先我哋入嚟啦，就統一標準嘅交樓門啦、電子門鎖啦。咁呢邊就係佢嘅廚房，抽油煙機啊、電磁爐啦，同埋做咗吊櫃，星盤都做得好大嘅呢個廚房。呢個走廊位都好闊身。係啦，佢呢個走廊 OK 啊。咁啊，望翻我哋洗手間。洗手間位係，但係佢就冇做咗乾濕分離嘅。係啦，因為37方咧好多係做個酒店嘅開放式嘅房。係啦。咁佢呢度咧就做咗一個複式嘅。咁我哋眼見嘅所有櫥櫃啊、吊櫃啊、或者廚房啊、瓷磚呢啲顏色咧，全部係你收樓之後咧同個裝修部去傾嘅。咁你可以換其他顏色都得，或者參照佢呢個裝修去做，係啦。咁我哋睇翻呢個位置，其實呢個位置咧就係我哋嘅樓梯位位置，佢就預留咗做個係櫃、儲物櫃，咁亦都可以跟翻去做呢個位置。咁我哋雪櫃就應該擺呢個位啦，雪櫃擺呢個位。係啦。咁啊呢個位置就做餐台位咧，我覺得可以擺喺呢邊。係啦，我都覺得係。係啦，咁可以打開嘅，係啦。咁啊呢邊放電視。係。嗰邊放 sofa， 其實我覺得佢係調轉錯咯，應該呢度位置咧放 sofa， 呢個位放 sofa， 嗰邊放翻電視，係啦。因為咁啊上樓梯位就唔會棘住啦。係啦。咁我哋睇翻佢呢個露台位，係啦。咁啊露台位咧，而家望翻出去咧，呢邊咧就係望翻我哋 A 座嗰邊嘅，係啦。咁啊呢邊朝向咧係東向望翻花園，係啦。咁啊我哋見到有個天然氣管啦，錶啦，咁啊可以駁佢嘅熱水器嘅。咁啊呢邊咧就佢嘅熱水器個位置，咁啊同樣可以放到個洗衣機。咁如果你話我買細戶型，我唔係好想行樓梯，可以喺呢度直情放張床都得，唔需要放 sofa。咁啊或者放張 sofa 床，打開做床都得。咁啊上邊，咁我哋上去望一望啲房。嗱佢4米半嘅樓底咧，係絕對唔會頂頭嘅。除非真係你去到2米幾嗰啲啊，真係好高，係佢上邊係做咗2個房嘅，都好闊身啊。係啦，呢邊一個房，但呢個房咧佢就冇做到窗，咁你可以參照翻咧做個玻璃嘅牆身都得，係啦，或者係直情做牆身，唔好用玻璃。你需要私隱性嘅話，咁啊做玻璃咧，佢就慳翻啲牆身位，唔使咁厚。咁啊呢邊就做住間房啦。係啦，37方做到2房，真係靚仔啊！咁啊複式4米半樓底。好啦，啱先咧我哋講錯，朝向呢邊東南向嚟嘅。咁啊貨量咧係10樓以上，咁啊頂樓係21樓。咁啊總價咧係最平嗰套咧係95萬。咁啊裝修嘅話咧，呢套裝修咧要加11萬裝修。咁除咗東南向咧，仲有一個係東向嘅都可以揀。東向嘅話咧就12、13樓都有。咁啊面積細少少，37方，價錢都平啲，89萬，平咗10萬蚊。咁啊89萬當然啦，佢要計埋裝修嘅。咁啊裝修大概11萬，即係話起身落嚟咧，大概係100萬到，係啦。好，我哋睇完37方嘅，我哋接住落去睇佢51方嘅。好啦，接住落嚟我哋睇51方嘅山景，係呢邊都做咗個裝修嘅，我哋望一望。咁我哋入到嚟啦，統一嘅交樓門啦，咁佢呢邊係做咗個鏡嘅，可以出門口可以照下。咁我哋右手呢邊咧就係做咗個房嘅。咁呢個房咧佢就冇窗嘅，咁啊大家可以預留去做書房或者招呼朋友，或者直情唔要呢幅呢個鏡，咁啊打開，咁啊做一個餐廳位都得。咁呢個位置咧講真，佢做咗鏡櫃咧係好唔實用嘅。我建議咧，如果要預留呢個房咧，將呢個鏡櫃換咩？直情做個鞋櫃間，咁啊變成房啦。咁啊呢邊就係我哋嘅洗手間。洗手間係洗手間都好闊身。但佢冇做到乾濕分離啦。如果大家想做嘅話，都可以做到嘅。係啦。咁我哋睇翻個客飯廳位。咁我哋呢邊嘅位置咧，佢就預留咗做飯廳位。但係佢呢個設計咧，呢幅牆咧放呢啲架，我次次嚟我都唔中意嘅。
唔知點解，因為做得我覺得係好肉酸嘅。咁啊，放餐台嘅位置突然間多咗呢啲架，你可以唔要嘅。咁啊，呢邊嘅位置咧就放 sofa 啦，係啦。咁啊，中空廳下邊有一個房，上邊兩個房，仲有個廳。咁啊，舒服嗬。係。咁我哋睇翻露台位，咁呢套咧係我哋特登揀嚟拍嘅，因為之前都有拍過。咁呢邊就望翻佢山景，呢邊係北向山景。咁啊，之前有啲西向望山景都好靚啊，西向幾乎埋晒啦，已經全部冇啦，係啦。咁啊，露台位置咧，你可以放洗衣機啦，係啦。咁啊，我哋睇翻呢邊，咁呢邊咧，我哋仲有個緊隨即係廚房位係可以通到燃氣嘅。係。咁呢邊佢就可以擺個雪櫃位啦，咁抽油煙機係呢邊可以明火嘅。係啦，露台位。星盤位係全部都做得好得。呢邊廚房都可以開窗嘅，咁就唔會話嗰啲煮嘢食啊，好多煙啊，可以通氣。咁啊，我哋接住落嚟咧，我哋上去睇二樓。咁啊，呢邊上。咁啊，二樓呢度咧，樓梯呢位咧，佢就做咗櫃。咁啊，到時可以跟翻呢個裝修去做都冇問題嘅，係啦。咁入嚟二樓呢邊，係咁呢邊佢就好闊身呢個。做咗主人房，因為佢咧帶埋套間。咁呢個房咧都比較大，咁啊做咗個洗手間。咁之前咧我都有個業主外國翻嚟買咗呢度，佢就直情呢度全層攞嚟做房，去做一房一廳，因為下邊留個細房攞嚟招呼朋友。係。咁呢邊做偏廳啦，上邊偏廳你可以即係如果你要預留兩個房嘅呢個位置咧，你可以放咩咧？放衣櫃又得，放電腦台、梳妝台都得，係啦，或者放張按摩椅，係啦。咁啊呢邊係一個其中一個細房啦，係啦，同樣呢個房反而有窗。點解我業主咧嗰邊唔做主人房咧？因為佢呢邊有窗，嗰個主人房佢冇窗，係啦。咁啊戶型上邊講真51方可以利用到做到3房，都已經好難得㗎啦。係。咁好啦，我哋最尾嚟講講價錢。咁啊呢個裝修你收咗樓之後先開始做嘅。咁你見到所有款式你唔中意嘅款式啊，或者瓷磚啊、木地板嘅款式唔中意，你全部都可以傾嘅。咁講翻價錢先。咁51方咧。如果要望山景嘅話，得翻兩個樓層，14樓同埋一個18樓。咁啊總價咧係107萬到114萬之間，有個平啲嘅107萬。咁啊裝修咧就要加15萬8啦，即係話起身你要呢套燈位咧大概係123萬到就可以買到噶啦。好啦，我哋睇完51方咧，我哋去睇一睇佢70方。據講70方係佢近期賣俾我哋香港人同埋外國業主翻嚟買得最多嘅一個戶型。好啦，我哋睇完51方啦，咁啊嚟睇70方嘅。呢個70方咧，講真，我真係好中意。係。我哋望一望。係。入到嚟咧，哇！就係一個餐台位啦。呢個顏色咧真係好溫馨，我好中意，同埋好大嘅客廳。奶油風係嘛？係啊。係啦，咁啊大飯廳啦，大客廳啦，咁啊入到嚟咧就入屋已經見到大飯廳、大客廳啦。咁啊，我哋見到咧呢邊咧就係中空廳啦。咁啊入。講真啊，好似咩空中嘅小別墅咁樣。係啊。係啦，咁啊廳嘅開間都靚仔啦，咁啊梳化電視係啦，咁啊睇翻露台啦。係。露台咧嗱，呢個露台咧就會大啲啦，咁啊70方，咁啊點解咁受歡迎咧？嗱呢邊東南向嘅，東南向，啊望翻花園。咁啊除咗東南向咧，佢仲有一隻北向嘅望翻山景嗰邊嘅。咁啊呢邊咧就放熱水器啦。嗯。係啦，咁啊駁佢嘅天然氣啦。咁啊個標反而喺個呢邊嘅。係。呢個位嘅，咁呢邊就可以擺個洗衣機位啦。係啦，咁我哋睇完咁靚嘅客飯廳咧，我哋去睇佢廚房啊。咁70方嘅廚房做得大唔大咧？我哋望一望。係佢嘅廚房係做咗個 L 型嘅，都好大好闊身啊。係啦，但係佢呢個廚房咧就唔可以明火，因為佢冇窗口位。係。係啦，佢排氣就往天台排嘅，有管嘅，但係唔可以明火，因為佢冇窗。咁啊呢邊就主人下邊一個房啦，唔算主人房，但係房都好大。即係如果你話招呼客人啊，係啊，或者老人家啊，呢個房都好大，你見到身邊落床，有飄窗位，可以做埋個衣櫃。咁我哋睇樓下呢度，呢度係喎，係有一個洗手間嘅，係呢個洗手間都好闊身嘅。係啊。冇做到乾濕分離，如果要做乾濕分離都可以做嘅。係啦，係冇問題嘅。係啊。咁我哋上去睇2樓。2樓做咗幾多個房咧？你估下？啊！
二樓咧其實要做咧可以做2個大房都冇問題。咁啊上到樓梯上到嚟呢度咧，佢就呢度咧做咗一個偏廳，2樓嘅偏廳，咁啊可以放張 sofa 啊，咁俾自己一個安靜嘅空間去睇下書啊，咁我哋呢邊咧有個公共洗手間，係啦。咁啊我哋睇翻呢邊，廳嘅呢邊咧有個大啲嘅房，同樓下個房有咁大。係啊，係啦，都好舒服。係啦，同埋光線都好足嘅。係啦，咁佢70方有好處，即係佢兩邊都有窗，即係呢個窗就對翻可能對翻個廳嘅位置啦。咁你可以整一個咩咧？整一半預留可以推拉嘅窗。係啦，咁啊呢邊又係一個大房，即係70方做咗3個大房，3個廳，下邊2個廳，上邊一個廳有裝個廳又做咗中空廳，即係入到嚟真係好似空中小別墅咁樣，好舒服。係啦，咁呢套幾錢咧？70方咧，比51方咧就貴多20萬到，咁啊總價就140萬加18萬嘅裝修就圍到158萬，係啦。咁我哋睇完70方啦，佢仲有個最大嘅，咁啊95方嘅，我哋去望一望。好，最尾咧我哋睇佢95方嘅樓王單位，咁呢個樓王單位咧95方咧，每一層有3套，咁全部係端頭位。3邊都有窗嘅，咁啊，我哋入去望一望，呢個咧就係佢做咗裝修嘅一個示範單位，咁啊裝修咧就24萬嘅啫，2層24萬喎，你諗下，係啦，咁入到嚟咧呢個位唔係飯廳嚇，呢個直情係佢嘅大客廳，係啦，咁我哋見到咧同樣係做咗一個中空廳，4米半嘅樓底俾人感覺入到嚟真係好似空中小別墅，係啊，好舒服嘅。係啦，咁我哋望一望呢邊，咁呢邊咧佢呢套咧係做咗一個北向嘅。望翻山景嘅位置，咁我哋見到樓下有條車道啦、馬路啦，其實咧佢係大部分係行貨車嘅，夜晚就冇乜車嘅，日頭會有啲車，係啦。係，咁可以睇到我哋左手邊呢邊，佢係一個燃氣位嚟嘅，熱水器個位。熱水器嘅位係，咁呢邊有燃氣表啦，咁呢邊可以放個洗衣機位嘅。係啦，咁好啦，咁啊感受到呢個廳真係舒服哦。真係好嘅。咁啊，飯廳咧就嚟到呢度啦！哇，咁大個飯廳，95方，即係大戶人家。大戶人家，好難想像咧，95方做到，因為2層加起身實用咧，去到可能差唔多有180方度，係啦。咁我哋睇翻個飯廳位，係啦。咁飯廳嘅呢個位置咧，佢又做咗一個大嘅緊隨，係通到燃氣嘅，哇！呢個廚房真係大嗬，真係好闊身。呢個位置放個好大嘅雪櫃都冇問題。係啊，個星盤位都好大，係啊，做得好大，係有窗啊，有大窗，有大錘，唔驚煮嘢，有啲有啲氣味嘅嗰啲。咁啊，除親台呢個位置有咁大嘅落地呢個大嘅玻璃窗，咁啊兩邊都開到門窗門嘅，舒服哦。係啊，食飯睇望翻嘅山景真係好靚，好悠閒，好舒服。廳呢度咧仲有個房嘅，呢個房都係大房嚟嘅，屬於大房啦，1米8、2米都冇問題㗎啦。3邊6床冇問題㗎，大房嚟㗎啦，但係佢係其中一個房嘅啫。係。咁我哋睇呢邊咧係佢個公共洗手間，係有窗嘅，係啦，都大啊嗬。係呢邊都大嘅。係啊，同埋佢做咗乾濕分離嘅呢邊。係啦。咁我哋呢度上嚟上邊呢度，咁啊中間咧樓梯上嚟咧。就分兩邊上嘅，咁啊呢邊咧佢就做咗一個細嘅偏廳位，我哋望一望。咁呢個位置咧，你可以咧俾即係話我自己有個個人空間啦。咁啊，我喺呢度咧就放個書台、放電腦台或者放啲樂器啊。你有冇中意鋼琴之類放喺呢度冇問題嘅。係。咁啊，我哋睇另一邊樓梯嘅另一邊 Y 字梯，兩邊有得上。係。咁呢邊咧，佢就做咗個書房啊，唔係細路仔嘅玩具房嚟嘅。咁啊，小朋友房啦，放床都冇問題噶。咁啊，兩邊都有窗。係啊，95方咧係唯一一個咧度有窗嘅。咁呢邊就係主人房啦。哇！呢個主人房真係大。係啦，咁佢主人房咧，其實佢主人房冇做到主人套間。其實我建議咧，呢個主人套間咧可以喺呢度入。咁啊，將呢度封咗，直情喺嗰邊入，做翻個主人套間喺呢個位，係啦。咁啊，主人可以做埋浴缸都冇問題嘅。如果你呢邊做主人房嘅直情做主人房嘅套間嘅話，咁門口邊度入咧？我建議咧，直情由呢度開始做主人房，係啦。咁啊，門口入去，咁啊呢邊主人房，呢邊佢洗手間，做埋呢邊房間都冇問題，係啦。
好啦，我哋睇完呢套95方嘅最大嘅單位，咁呢套嘅價錢係幾多咧？就總價係194萬到240萬之間，因為每層有3套單位。咁而家樓層仲有得揀，即係高中低全部得揀，最平嗰度194萬。咁啊，仲有個裝修費，咁好似咁樣2層嘅裝修，佢先係計你幾多錢咧？24萬，係啦。咁啊，講真啊，4米半嘅樓底，整個深圳嘅公寓裏邊，咁啊，你要講緊百零萬買到100萬出頭啦。我係百零萬100萬出頭，最細嗰套咧100萬買到噶啦，帶埋裝修。咁啊，2房單位啦。咁啊，跟住就51方嘅51方咧，大概係140萬左右，連埋裝修。咁70方嗰套咧，大概係158萬，連埋裝修。咁啊，呢套咧講真啊，佢連埋裝修，如果你唔緊太高樓層嘅話，大概係220萬你就攞到落嚟噶啦。咁220萬咧喺深圳講真，你就算你買公寓都好，你要揾咁大嘅單位，去到4米半嘅一個複式樓底，都好難揾到嘅。咁講真啊，呢個位置咧雖然話鹽田，但佢行到地鐵口都講緊只需10分鐘啫嘛。係啦，如果對呢個樓盤有興趣嘅，可以即時約我過嚟睇樓，我同我地產傾。我係翠翠，咁我哋係再見，拜拜。拜拜。